好，啱啱過去嗰一節咧，其實我就同大家啦去做多啲electrolysis 嘅題目啦，去讓大家咧可以好純熟咁樣去判斷到喺一個 electrolysis 裏邊咧，究竟嘅每一支 electro 最尾會有啲咩 observation 啦，有啲咩 product form 啦 ，half equation 係點啦。咁其實我哋只要睇多啲例子咧，我哋就會好純熟噶啦。OK， 咁不如大家都望下熒光幕啊，咁啊。我就唔做下邊啲題目啦，我哋淨係望一望呢個 electrolysis 有啲咩係值得睇啊！你每次睇一條題目嘅時候，應該睇啲邊一個部分先啦。咁我一定會望一望有冇電池先，係咪有個電池咧？咁即係好可能就係 electrolysis 啦。咁留意下啲 electro 啦，如果係 graphite 嘅話，咁就冇乜特別啦。佢嘅 electrolyte 就係 concentrated 嘅 sodium chloride solution 噶嘛，當然小心啲啦。一樣啦，畫翻電子流動方向啦 ，electron flow 係嘛咁樣行嘅。咁跟住咧，我就會寫翻啲咩啊？寫翻啲 ions 啦，邊啲會走向負極啊？咁既然 concentrated sodium chloride 咁樣 sodium ion 啦 ，chloride ion 就呢邊嘅，咁 H 正啦，另一邊就 hydroxide ion 啦。好，跟住就要小心咁樣判斷究竟啊邊一個會 preferentially discharge 啦。既然佢係 con 嘅，咁我哋睇正呢邊先啦。咁啊 Cl4 會 preferential discharge 原因話我知點樣解釋。就係 concentration of chloride ion is higher than hydroxide ion, so chloride ion will be preferential discharge, oxidize to form chlorine 啦。好，咁另一邊咧就係 H 正啦，因為 H 正 is lower than Na 正 in ECS， 咁所以 H 正 is a stronger oxidizing agent 啦，咁啊會 preferentially discharge, reduce to form hydrogen gas。咁我哋其實基本上咧所有題目都係圍繞住呢個表呢個圖裏邊嘢嘅啫嘛 ，OK， 咁我哋就叫做練完呢一個圖噶啦，可以再試第二啲嘢噶咯喎。咁我咧上堂就同大家對咗呢一個啦。咁我哋又分析下呢一幅圖點睇咯。啊，佢好似有兩個 cell 喺度，究竟咩 cell 嚟嘅咧？係嘛？咁啊，我哋會見到個電池喎。咁我都幾肯定咧，其實左同右咧都係一個 electrolytic cell 嚟嘅，係嘛？尤其是我見到係石墨電極咁樣啦。咁我先睇右邊先啦。好，望一望，全部都係 graphite electro， 我一定圈住佢嘅，因為咧佢係咩 electro 咧？個 nature of electro 係會影響個 order of preferential discharge 噶嘛，係咪？好，咁啊嗱，大家一開始千祈唔好貪快，記住畫翻個 direction of electron flow 先，跟住咧就好好地判斷翻有啲咩 ions 走過去喎，係嘛 ？Cu 正喺呢邊嘅 ，OK， 咁啊 SO4 二負啦，係嘛？呢個負嘅，呢個正嘅，係咪？好，咁跟住就 H 正啦 ，OH 負啦。OK， 好，邊個 will be preferential discharge at the negative electron 啊？喺個 cathode 嗰度接電子啊。咁啊，當然就 Cu 二正啦，因為 lower in ECS 啦 ，stronger oxidizing agent 啦。咁另一邊咧就係 hydroxide ion 啦，因為 higher in ECS，stronger reducing agent， 係咪？好，電子嚟到呢一度。咁咧，你留意呢一個係一個咩嘅 solution 先 ？dilute 嘅 sulfuric acid 係嘛？咁啊一樣咁做咯。電子一流到嚟呢度咧，有人要去接噶啦。咁即係呢個負極啦，呢個正極啦。好，咁咧就 H 正 H 正，SO4 二負 OH 負係咪？好，一樣。邊個 will be preferential discharge？ 當然就 H 正啦。原因 only cation ion。咁佢經驗咧，從此 become hydrogen gas 啦。咁另一邊咧就都係 hydroxide ion 啦，因為 higher in ECS，stronger reducing agent。OK， 咁基本上咧你就已經分析到咧每一支嘢會見到咩？呢支見到咩啊？呢支你會見到 reddish brown solid is formed on the surface of R 啦。呢度會有 colorless bubble 啦 ，which is oxygen gas 嚟嘅。呢一碌會有 colorless bubbles。呢一碌會有 colorless bubbles， 好完得唔得？好，再睇咯。呢一條題目又點啊？呢一條題目電子流動方向係嘛 ？OK，solid 嘅 sodium chloride， 咁咧佢就一開始 solid 咧，你會發覺咧呢個 cell 咧係唔會運作嘅。個原因就係因為 solid 嘅時候 no mobile ions， 當佢 heated 嘅時候咧。呢度嘅答案點解會有翻 reading 出現呢？個 emitter 個原因就係因為 heated 就會 molten 佢就會有 mobile ions to conduct electricity 係咪？咁呢啲就係答問題重要嘅字眼啦。molten mobile ions
conduct electricity。OK， 寫翻低啦。咁啊，電子限度呢度啦。咁其實兩邊都係電解詞嚟嘅。咁啊，呢度負，呢度正嘅。OK， 咁啊 Na 正咧就接電子變 Na 咯。咁呢一度咧正嘅嗰度點啊？當然就 Cl 負啦，就 lose electrons to become Cl2 咯。冇得揀嘅，因為佢係 molten 啊嘛 ，molten 係冇水嘅，記住。好，咁嚟到呢一邊咯，係嘛？嚟到呢邊嘅時候咧 ，T 啊，係咪呢個 T 嚟嘅？呢個 U 嚟嘅。OK， 咁 T 咧又會發生咩事啊？留意翻咯 ，graphite 啦 ，concentrated sodium chloride solution。OK， 要小心咯。Na 正 Cl 負 H 正 OH 負。好 ，lower in ECS 嘅 H 正咧就會 preferentially discharge。咁呢度咧小心啲揀啦，係 chloride ion 啊，因為 higher concentration than hydroxide ion。咁佢就會反吸到 hydroxide ion 咧做咗 discharge 嗰樣嘢啦，係咪？好，咁下邊嘅題目全部都係圍繞住呢一度嘅啫，小心啲處理。OK， 係啦，咁啊，其實啲解釋方法咧，不外乎係用 ECS 去解釋啦，係嘛？跟住講翻佢係 stronger 或者 stronger 嘅 RA 或者 OA 啦，又或者咧，如果係濃嘅溶液咧，咁你就留意有冇稀泥啦。有稀泥嘅話咧，稀泥就會做 preferentially discharge 嗰個嘅 N ion 啦。OK。咁啊，好快嘅一個 recap 啦。好，跟住我哋就去到最重心上堂做嘅嗰份 exercise 啦。就係呢一份啦。OK， 咁我呢度咧就擺咗好多唔同嘅 cell 啦，喺度讓大家去分辨啦，同埋去 determine 翻究竟每支 electrode 會有啲咩嘢 form 咗啦。係嘛？咁你做得多咧，就自然會純熟啦。熟能生巧，其實唔難嘅啲嘢真係。咁我都幫你分埋 difficulty 噶啦，係嘛？2星嘅題目，咁啊都係嗰句啦。通常我睇呢啲題目嘅時候咧，一開始我就望清楚，哇，究竟咧佢係 chemical cell 啊定 electrolytic cell 先啦？你望一望咧，成個裝置裏邊冇一個現成嘅電池喺度嘅。咁我就好懷疑會唔會其中一嚿咧，其實係 chemical cell 嚟㗎。咁你一望到咧，其實左邊嗰個咧。就係一個 chemical cell， 咁點解啊？咁肯定見到 two different metals 同埋一個 electrolyte 咋？咁我哋學過噶嘛，係嘛？咁其實呢一個咧左邊咧，咁我哋分翻咯。我哋先分辨先，呢個係個 chemical cell 嚟嘅。OK， 有咁啲電子喺呢邊出發噶嘛 ，Mg 啦，就 higher than Cu in ECS 啦，所以 Mg lose electrons more readily than Cu 啦。咁所以 Mg 係個 negative electron 啦，係嘛？咁放電子，記住。Electron flow 只有一個 direction 嘅，唔會有兩個㗎。OK， 只會有一個方向嘅啫。OK， 咁啊咁樣行嘅時候咧，我哋先處理在左邊先。呢個咧就係 chapter 30定29啊 ，chemical cell 教㗎嘛，係嘛？咁啊 A 發生咩事啊 ？A 發生嘅事咧就係 Mg 變 Mg 2正加2E 負 ，right？ 咁啊有咩會發生啊 ？Mass of Mg 就會 decrease 咯。係嘛？咁至於 Cu 嗰邊會發生咩事啊？嗱，留意下，小心啲啊，唔好咁理所當然，要睇清楚我哋個 electrolyte 係咩？哇，有 Cu 2正，有 H 正揀嘅喎，咁邊個接電子啊？當然都係 Cu 2正啦。OK， 個原因就係因為 Cu 2正 is lower in ECS than H 正噶嘛，所以有 Cu 2正就一定係 Cu 2正接噶啦。喺呢一度嚟講，好咁啊，會見到咩咧 ？Mass of Cu electrode 會增加嘅。啱啱？咁其實仲有一個變化嘅，就係個 intensity of blue solution 咧會 decreases 嘅，或者咁講啦，blue solution 會 decolorize 啦，係嘛？因為 concentration of Cu 2正咧就 decrease 咗啦。好，跟住睇翻右邊咯，右邊咧其實就係一個將電能轉做化學能係嘛嘅裝置，其實即係咩咧 ？electrolytic cell。OK， 電解詞嚟噶，咁啊一樣做翻我平時做嘅工作啦。留意電極 ，OK，graphite 冇問題。concentrated 嘅，哇，咁你就要小心啲咯噃。好，電子流到嚟呢度係咪？咁即係呢度負極嚟嘅，正極嚟嘅。好，咁啊走埋去接電子嘅邊個啊？有兩個嘅 K 正啦，係嘛？或者 H 正啦。OK， 咁當然啦，你就要小心判斷邊一個會 preferential discharge 啦。咁我哋做咗負極先啦。H 正 is lower than K 正 in ECS，
stronger oxidizing agent, so it will be preferential discharge reduced to form H2。咁喺另一邊咧就會係 I 負 iodide， 個原因就係因為個 concentration effect 咯 ，concentration of iodide is much higher than that of hydroxide， 咁所以咧佢就會 preferential discharge。好，咁我哋寫翻啲 equation 先，兩個 H 正加兩個 E 負變 H2，OK， H2，OK， 好，咁即係你會見到咩咧 ？Colorless bubbles。I given out， 係咪？咁另一邊咧會見到咩咧 ？OK， 寫翻 equation 先。嗱，呢啲 equation 咧講真嗰句，要寫到好純熟噶啦，係嘛？咁你會見到咩啊 ？Brine 嘅 solution is form 咯 ，OK。is form OK， 咁其實都夠噶啦，不如佢再靚啲咧，就 around 個 C 啦 ，OK， 係嘛？咁你哋自己停一停 ，pause 一 pause， 跟住就做咗之後先好對啦。咁我唔會慢慢同你哋去做嘅 ，OK， 咁我就用答案同你講啦。咁3聲之後你 pause 做完之後就開翻嚟對啦，1、2、3，好。咁你做完咯，咁我就開個答案俾你哋睇啦。好，睇下先，呢個係咪？係啦，好似唔係呢個。OK， 好，望望你嘅熒光幕啦，咁你就會見到一個同學做嘅例子啦。咁好耐之前嘅同學做嘅。OK， 我都覺得呢份嘢好好啊，咁應該係幫到你認識到 chemical cell 同埋 electrolytic cell 嘅。好，其實咧唔難認嘅，你見到冇一個電池喺度啊嘛，冇一個現成嘅電池啦，同埋你可以見到呢個有個 salt bridge 喎，呢個仲唔係電池，兩條唔同嘅金屬浸落自己嘅溶液度 ，half cell， 呢個係一個有 salt bridge 嘅 chemical cell 嚟嘅。OK， 咁Zinc 呢個 loose electrons，你見到呢個同學做得好好嘅，啲電子流動方向好清晰嘅。OK，Zinc 就 loose electrons，Zinc ion 啦。咁mass of zinc decrease 啦，另一邊咧就 Ag 正會接電子啦 ，Ag 正接電子嘅原因就係 Ag 正一定係低過 H 正噶啦，喺 ECS 裏邊係咪？咁佢變翻 Ag 啊，咁我記得有同學寫 Ag 2正啊，咁記錯嘅 ，Ag 係一個正嘅啫。OK，silver， 咁mass of silver electron 就 increase 啦。好，嚟到呢度咯，咁小心啲啦，佢其實就應該咁樣會好啲嘅。OK， 好，嚟到呢度 D 嗰度嚟嘅，呢個 D 呢個 C 嚟嘅。OK，D 嗰度咧就有人接電子，邊個接咧 ？H 正啦 ，lower in ECS 啦。另一邊咧留意 dilute 嘅，咁即係話咧唔需要理到濃度效應啦。咁樣 hydroxide ion 咯，基本上咧就係做緊水嘅電解。OK， 咁呢度接電子啱啦 ，colorless bubble 啦，呢度都係放電子啦 ，OH 負啦，就變 O2 與 H2O 加 SE 負啦 ，colorless bubble。OK， 好，如果呢條冇問題嘅話咧，咁我哋又推進咯，做下一條咯。咁我數3聲之後咧，你哋就 pause 咗佢啦，跟住做完之後先對啦。第3條嚟嘅，好，1、2、3，好，你開翻啦，而家。咁咧，我哋又望一望呢條題目咧，話4聲嘅題目啊，係咪難啲咧？難啲啦，其實都係睇你認唔認到個 chemical cell 啫嘛。個 chemical cell 咧，今次咧，你記唔記得 chemical cell 咧係唔一定要用 two different metals 同 one electrolyte 嘅？呢個係最簡單嘅 chemical cell。其實 chemical cell 咧，只要你用一隻 RA 啦，足夠 strong 嘅啦，當然就係，同埋一隻 OA 啦，都係足夠 strong 嘅話咧，其實都係砌到一個 chemical cell 出嚟嘅。因為咧一邊 loose 咧，仲有邊 gain electrons 啊嘛。咁一啲好常見嘅例子嚟嘅啦，其實呢啲 KI 裏邊有個 I 負噶嘛，係一個 strong 嘅 RA 啦。咁呢個 K-benzyl-4 acidified 嘅，咁當然就係一隻好 strong 嘅 OA 啦。咁電子流動方向咧就咁樣流啦。咁另一邊咧 platinum wire。platinum 嘅 electro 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常見嘅 electro 啦，做 electrolysis 啦。dilute 嘅 sulfuric acid， 咁一樣啦 ，I 負甩電子 ，OK， 咁當然你就會見到 brine solution is formed around 個 A 啦，其實就唔會 brine gas 嘅，因為你冇加熱噶嘛 ，OK， 咁brine 嘅 solution form around A 啦。咁至於 B 咧就接電子，嗱我上堂嘅時候咧都仲發現有啲同學咧寫 half equation 咧係真係比較慢。嗱呢個弱點咧，你一定要即刻去搞翻掂佢。如果唔係嘅話咧，你之後條路都會好難行噶。OK， 因為呢個部分咧唔應該仲未搞掂咯。OK， 如果唔係好煩啊。OK， 好咁個溶液咧就應該 purple to very pale pink 啦。
或者你寫 purple solution decolorize 啦。OK， 其實我反而唔係咁建議寫 turns colorless 嘅，個原因就係因為其實紫色變淺色咗，會唔會變到冇色咧？可能都要好長時間，咁不如就咁寫 decolorize 啦，或者 very pale pink 啦，係嘛？好，另一邊咁啊一樣啦，都係要有人接電子啦，係嘛？咁我都會調翻轉啦。OK， 咁啊 hydrogen 啦，人接電子 ，OK， 變 H2 啦 ，colorless purple 啦，另一邊就 hydroxide 啦，都係一樣嘅，係嘛？咁啊一樣都係 colorless purples 嘅。OK， 咁當然啦，其實係一條問題裏邊，我可以加好多嘢嘅，係嘛？我譬如問你，喂，如果我加 universal indicator 呢碌嘢係咩色啊？大家即刻諗到啊？你望一望為之咯。喂，呢度接電子喎，咁即係 hydroxide 嘅濃度高過H 正啦，所以鹼性啦，係咪咁講啊？咁啊記住唔係啊，記住冇咁講啊。點解咧？因為你記住呢個本身係個酸嚟噶，佢而家咧你見到啦，其實就算你燒咗一個 H 正啊，再千千萬萬個 H 正 ，OK， 咁啊其實佢係 excess 嘅 hydrogen ion 嘅，咁所以佢係 acidic 啦 ，acidic 嘅話咧，當然啦，你加 universal indicator 呢度會紅色，呢度都係紅色啦。其實因為佢個最尾嘅溶液都係變 sulfuric acid 嘅 ，OK， 好，咁啊第三條完，我又數3聲，麻煩你哋 pause 咗佢，做完又對咯，1、2、3，好啦，嗱咁呢條我會形容為咧，其實係最難嘅一條啦。咁因為大家咧對於如何判斷咧，佢究竟 chemical cell 同 electrolytic cell 都會有個難度喺度，係嘛？咁唔緊要嘅，其實我哋望一望呢幅圖啦。其實你見到嘅係咩咧？你見到嘅咧就係兩邊都有 two different metals。其實不如咁樣咯，我都俾個提示，其實你可以當佢係兩個 chemical cell 咁樣睇嘅。OK， 但係點樣睇咧？又另一個問題喎。點樣睇一對嘅 ？OK， 好，咁咧。我會教大家咁樣睇嘅，呢個就係一對嚟嘅，呢個係另一對。其實你記住，佢連出邊同連入邊咧都係連住噶嘛。其實你可以咁樣去理解呢個 cell。我畫一次俾大家睇啊。嗱，唔知咁樣大家會唔會睇得清晰啲咧？其實咧，嗱我自己點樣理解呢個？我會睇咧。究竟邊一個 pair 咧，佢哋個 ECS 互相去遠啲先啦。咁我哋用佢嚟做一個主軸啦 ，Mg 同 Cu 啦，係嘛？呢一對啦，仲有點睇咧？呢度 Cu 同 Zinc 啦。咁大家都知 Mg 同 Cu 係 further apart in ECS 噶嘛。咁佢產生出嚟嘅 voltage 會大啲。咁我用佢嚟做一個嘅主角去睇先。咁電子會咁樣流嘅，係咪 ？OK， 電子會咁樣流嘅。根據翻 ECS 啦，因為 Mg is higher than Cu in ECS 啦，其實佢擺喺出邊咧同擺喺入邊咧都係一樣嘅，都浸喺同一堆溶液，所以 B 同 C 同 A 同 D 咧其實都係浸同一個狀態嘅 ，OK， 因為浸杯溶液都一樣添啦，係咪？好，咁咧其實你可以當藍色呢一幅圖咁樣睇啦。嗱，你唔好理咧呢條度，你當咧平時呢條鹽橋咧，其實你換咗一條電線咁啫嘛。OK， 每一條電線，咁呢條電線咧就係一個升，呢邊就升啦，呢邊咧就係個 Cu 咁樣啦。你可以唔使理佢住嘅，電子咁樣流啦。OK， 咁如果Cu 同升呢對做主角嘅時候，電子點樣流啊？都係咁樣向呢個方向流喎。即係其實你個判斷係唔會錯喎，即係都係一樣嘅，你都會判斷同一個電子流動方向嘅。OK。咁咁樣行咯，啲電子係嘛？咁如果你咁樣理解嘅時候咧，其實會容易啲睇到究竟發生咩事。咁邊條負極，邊條正極啊 ？Mg 就係個負極 ，Cu 咧就係個正極，係咪 ？OK， 呢個負極，呢個正極嚟嘅。OK， 得唔得？咁跟住咧，升咧有粒電子攞喺度，咁呢度升又係負極。OK， 咁Cu 呢度有正極。咁至於每一碌嘢咧，上面會發生咩事咧？其實都係跟翻個 ECS 去判斷啫嘛。好 ，Mg 粒電子啦 ，A 嗰度，咁mass of Mg 會 decrease 啦。OK，咁行到嚟呢度咯，右手邊嗰個 cell 咧嘅呢個 Cu 咧，即係呢個啦。其實我應該咁講會好啲。呢度你寫翻 D 啦。OK，D， 咁你會容易理解。喺 D 嗰度咧，D 嗰度會發生咩事咧
D 嗰度咧就燒熱症咧會接電子啦。其實佢溶液裏邊有咩？有呢個嘛，係嘛？咁有燒熱症間 H 症間都係燒熱症接電子噶啦。咁啊會 Cu 啦。咁所以呢個 D 咧 mass of Cu electron D 啦就會 increase 嘅。咁升啦，升啦電子啦，咁 mass of 升會 decrease 啦，係嘛？繼續電子咁樣行啦。OK， 電子咁樣行啦。咁啊，跟住 Cu 嗰邊咧，亦都係睇下個 solution 係咩啦。咁啊 copper to iron 咧就會接電子，咁我呢個就係個 B 嚟嘅。OK， 得唔得？咁我想俾多個例子大家睇。其實呢條題目咧，點解我擺喺呢一度咧？因為咧 DSE 同埋 CE 咧都出過啲類似嘅，但係呢個咧，如果你一出咧，我相信係最終極難嘅題目嚟噶啦。咁我俾大家睇一條先。好，就係你眼前嘅呢條題目啦。OK。佢就話啦，因為 chemical cell can be built by inserting two different metals into a strawberry. The diagram below shows two such cells connected in series to voltmeter. 佢就講明啦，呢個係一個 chemical cell 嚟嘅。OK， 咁呢度個 voltmeter啦，佢呢嚿嘢咧又 gen 緊一個嘅電力出嚟嘅，電係嘛，有 voltage 嘅。咁啊個 voltmeter 度緊 voltage 啦。咁我哋要判斷呢個 electrolytic，sorry 呢個 chemical cell 咧個電子流動方向點樣判斷咧？好，咁我哋小心啲睇咯。OK， 整支筆出嚟先。好，大家可以咁樣理解嘅。嗱，點樣睇咧？呢個係一組，即係好似頭先咁樣睇 Mg 啦。係嘛？平時咁啫嘛，你個電池分開兩個 half cell 咁啫嘛，係咪？咁中間咧就佢唔係用個鹽橋，佢用咗條電線，條電線咧就係 Cu 做出嚟嘅。OK，Cu， 不過好似擺咗外面咁啫嘛。OK， 咁啊有啲干擾你咁樣成咁嘅感覺啦，其實都係咁啫嘛。好，呢個就係個 Mg 啦。Sorry， 呢個個 Mg， 呢個係個sorry， 呢個係個 Mg 係嘛？呢個係個 Fe， 由於咧 Mg is higher than Fe 咧 in ECS 啦，所以 Mg lose electrons more readily 啦，所以電子就會咁樣行啦。OK， 咁啊嚟到呢度呢啲電子就繼續咁樣行啦。OK， 咁呢條係一條 Cu 嘅 wire 嚟嘅。OK， 咁所以你就判斷到咧究竟係電子流動方向係點樣啦。咁如果叫你 name 負極定正極啊，咁呢個就係個負極，呢個就係個正極啦。OK， 係嘛？點解 Fe 係正極啊？因為 it gains electrons 咯。係嘛？佢 gains electrons 嘅，或者攞去咁講啦。嗰啲 hydrogen 係會 gains electrons 啦 ，at 個 Fe 啦。咁 so Fe 就係個 positive electron 嚟嘅。OK， 咁我哋望翻原本呢幅圖啦，就係呢一幅啦，一樣啫嘛。OK， 電子咧就由呢一度睇住個箭嘴咯，由呢一度 OK 開始行到呢一度，係咪 ？OK， 呢條咧好似條鹽橋咁樣啫 ，copper 嗰度 OK。咁啊，第一條問題問 direction of electron flow 就係個 from Mg to Fe 啦。OK， 咁啊，邊一支係個 positive electron 咧？sorry， 上面 explain 噶嘛。咁 explain 就因為 Mg higher than Fe 啦 in ECS， 所以 Mg lose electrons more readily。好 ，B part 咧就邊個個 positive electron？ 咁啊，當然就 Fe 啦，因為 it gains electrons 啦，係嘛 ？Mg lose electrons 啊嘛 ，Fe 係 gain electrons 嗰邊啊嘛。咁 half equation 咧。Mg 咧就係 Mg lose electrons to become Mg 二正啦。咁 which two metals can interchange to keep a higher voltage 啦 ？OK， 咁如果你將 iron 同埋 copper 調轉咧，咁因為 Mg 咧就 further apart，Mg 同 Cu 係 further apart than Mg 同 Fe 啊嘛。咁所以咧 in ECS 啊，咁所以咧做出嚟嘅 voltage 咧都會大啲。同埋你調轉咗之後咧 ，Fe 咧就同個 Cu 比啦，咦佢都有個difference in ECS 喎，咁其實咧亦都會令你會發覺電子流動方向咧都係向緊頭先嘅逆時針方向行喎，咁啊會加強咗個 voltage 添，仲可以係嘛 ？OK， 咁啊冇錯啦。OK， 咁啊有同學就問我話，如果 Fe 呢個變咗 Mg 會點啊？咁你就發覺咧 Mg 黐住 Mg 呢個咧就唔會造成任何嘅電勢差出嚟啦。咁基本上就唔會有 electron flow 噶啦。OK， 得嘛？係嘛 ？Iron is replaced by Mg， 咁會點咧 ？Mg 同 Mg 咧就 no voltage 嘅，會 drop to zero 嘅。咁答案咧可以俾大家參考下嘅。
呢度，如果大家做完都可以參考呢個答案啦。OK， 好，有冇問題？冇問題嘅，咁你就做咗最難嗰條噶啦。咁最難嗰條之後咧，就去到第七條啦。其實我覺得第五條啦，第五條咧，其實係咪特別難咧？唔係喎，個原因係咩咧？因為咧呢度咧，其實就左右咧都係 electrolytic cell 嚟嘅。OK， 咁呢次咧就冇咗一個要自己整嘅電池啦，係嘛？因為有個電性電池咧，同埋 graphite 好明顯就係左右嘅 electrolytic cell。咁有咩圈住咧？咁啊 con 嘅 NaCl 啦，咁所以咧好快就判斷到咧 D 會出咩啊 ？D 咧會出嘅就係 H2，C 會出係咩啊？會出嘅就係 loose electron 就 Cl 啦，咁就 Cl2。咁咧電子流到嚟呢度，有人自電子呢度就會出 H2 啦，係嘛？咁呢條咧會出咩啊？呢條就會出 O2 啦。好，咁 equation 自己寫啦。再下面一樣啦，係嘛？電子流動方向 ，OK。喂，哇，圈住佢先，特別嘅 electron 嚟嘅 ，OK。咁啊 ，Cu 做 electron 咧，好，邊個粒電子啊？不如我畫呢一邊出嚟啦。呢一邊咧就呢邊負，呢邊正嘅，係咪 ？OK。咁啊 ，Cu 二正 ，SO4 二負 ，OK。OH 負，sorry，X 正 ，OH 負。我講過啦，如果你見到特別 electron 咧，最好就寫埋呢度先。好，邊個會接電子啊？有3個要考慮嘅，接電子咧就 Cu 二正啦 ，OK。得唔得啊 ？Cu 唔會接電子噶嘛，係嘛 ？Cu 二正接電子啦，咁所以咧呢度會見到 reddish brown 嘅 solid is form 啦 ，OK。得啦，咁邊個 loose electron啊？呢3個，咁啊 OH 負再高咧都高唔過 Cu in ECS 嘅，咁所以咧呢度咧會發生咩事咧？呢支嘢咧會變咁 thinner 啦，或者咁講啦 ，mass of 呢個 electron C 咧就會 decrease 啦 ，OK。得唔得？咁 B 會發生咩事咧 ？B 咧就有嘢要接電子，咁啊會有啲 Cu form 咗啦 ，reddish brown solid 會 form on the electron B 啦。咁呢度會出咩咧？呢度會 O2 係嘛 ？OK， 因為 SO4 二負咧係低過 OH 負噶嘛 ，in ECS， 所以一啲都唔難。好，完。